Natalie 啊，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 share 一個 item 咧，我諗就係每個女仔嘅衣櫃咧都一定會有嘅，咁就係連身裙啦。咁試完咧就係之前咧我執過晒我間房啦，亦都清理咗我一個就嚟逼爆嘅衣櫃，咁我就發現咧原來我大大話話咧而家已經有30幾條嘅 one piece 裙嘅。咁而今次咧，我就喺依30幾條連身裙嗰度咧揀咗5件我自己最中意啦。咁而依5件咧亦都係 from 唔同嘅鋪頭嗰度買嘅。咁有啲係網購啦，咁有啲就係喺 department store 嗰度買嘅。咁就可以 share 俾大家睇，可能每間鋪頭嘅一啲 quality 啊，同埋佢個性價比究竟係點樣嘅。咁第一件呢，就係呢件黃色嘅連身裙啦。咁呢條連身裙呢，我就喺 Zalora 嗰度買嘅。呢條連身裙有啲咩好處呢？就係如果係我呢啲比較黑皮膚嘅話呢，咁着黃色會比較顯白啲啦。第二樣嘢呢，就係佢本身喺嗰個 design 上面呢，有啲白色嘅 lining， 就 which is 可以幫你修飾翻你嗰個身形咁樣嘅。咁而其中一個咧，我覺得最吸引到我買咧，就係佢後面嗰個位。佢後面呢個位咧，佢係穿窿嘅，咁所以你着咗上身，因為依條裙着上身咧係比較貼身啲啦，咁所以你着咗上去咧個 cutting 好靚啦，而且佢又唔會話咁單調，佢有一啲比較得意啲嘅地方嘅。因為 Zalora 其實佢都賣好多唔同嘅牌子啦，咁呢個牌子咧係叫做Something Borrowed 咁呢個牌子其實佢都有好多唔同款啦，咁個價錢就大概係100零至到300零蚊度啦。咁但係個質地都係軟熟同埋舒服嘅。咁而且咧，佢啲裙係有2層嘅。佢呢條裙係有2層嘅，咁所以就唔係嗰啲好劣質嗰啲裙咧，就咁得一塊咁樣啦。Zalora有個好處咧，就係你可以30日內完全地無條件咁樣 refund 或者refund 或者係換貨嘅。咁我覺得呢個就都幾好，因為我成日都做呢樣嘢，就係我發現買完翻嚟唔啱啦，尤其是鞋。買完翻嚟唔啱，或者我覺得個款都唔啱色嘅，咁我就即刻退翻俾佢，而且個退款嘅運費咧係完全係 Zalora 俾嘅，咁我覺得呢個都幾好嘅。第二條咧就係呢條藍色嘅吊帶 one piece 裙嘅，咁呢條裙咧我就係喺 Bershka 嗰度買嘅，咁其實我自己本身咧都幾中意 Bershka 啲衫嘅，咁除咗因為佢好近我屋企之外咧。第二就係咧 Bershka 好多衫咧都有呢啲比較民族啲嘅 pattern 嘅，而我本人都係比較中意呢啲民族 pattern 嘅嘢嘅。咁另一個佢得意嘅位咧就係呢條裙咧，佢後面呢度咧佢係半透明嘅，係啦，見到嘅，見到嘅。咁所以咧着上身嘅話咧又唔會話全透見到啲肉啦，咁但係你又半透咁樣個效果其實幾好睇嘅，而且如果夏天着嘅話咧，由於佢雪紡咧同埋佢比較薄身啦，係好通爽，同埋我夏天係成日都好中意着嘅。第3件咧就會係呢件啦，咁可能大家之前睇過我哋講 floral print 嗰條片咧，都會見過呢條裙出現嘅啦。咁呢條裙咧就喺淘寶賣嘅，咁但係佢 claim 喺韓國做啦，即係佢嗰個牌都係韓文嚟嘅。咁我唔知係咪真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呢條裙點解我中意咧？除咗即係佢個 pattern 幾靚之外，咁我聲稱翻，其實我自己唔係話特別中意碎花嘅，咁但係唔知點解周邊都會有一啲朋友係好中意碎花，咁就耳濡目染之下咧，我都買咗啲碎花嘅衫咁樣，同之前嗰2條一樣啦，佢都係修身款嚟嘅，佢係即係佢上身係完全地 fit 我嘅身形，而且佢下面就有啲 A 型嘅傘裙啦。咁而另一個特點咧，呢條裙咧就係側邊比較高，但係前後咧係長啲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想佢都有嗰個幫你收長雙腿嘅效果嘅。咁但係咧，即係你要打側俾人睇，你先見到你隻腳會長啲啦。咁但係即係我覺得 overall 呢條裙其實因為呢條裙好平嘅，就100蚊內一定有，但我唔記得 exactly 幾錢。咁佢個 quality 一定冇喺 Zalora 或者喺 Bershka 買嗰啲咁好噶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如果你想揾一啲即係特別啲嘅花款嘅話咧，可以去淘寶揾下嘅。好，第四件我想講嗱，我唔俾大家睇住。第4件咧，我估
90% 嘅女仔呢都一定會有噶啦呢件衫，就係黑色全黑色嘅連身裙。因為全黑色嘅連身裙呢，真係非常非常之百搭，唔夠高，係啦。咁呢一條呢，我係喺銅鑼灣東角其中一間鋪頭嗰度買嘅，因為東角嗰度呢有好多賣衫嘅鋪頭啦。咁而嗰啲鋪頭個價錢其實我覺得比較貴，即係冇一啲 mass brand 嗰啲咁大眾化嘅個價錢。而依件都係比較貴啲嘅，因為依件我買嘅時候呢，其實都要400幾蚊嘅。咁但係佢就話佢喺韓國嗰度買咁樣啦。咁呢條黑色連身裙有啲咩特別呢？就係佢夠簡單，但係佢簡單得嚟呢係修身同埋都有少少得意嘅地方嘅。個特點呢應該係擺喺個裙尾嗰度嘅。個裙尾呢係咁樣嘅，咁你着咗上去呢，就會即係人哋就會見到個 pattern 嗰個效果，同埋佢着咗上嚟呢，又真係個感覺係會比較大方得體啲嘅。咁所以呢啲衫都應該係每個女仔喺衣櫃嗰度會必備要會着嘅衫啦。最後一個呢，要講買衫呢，點會唔去依間買啊？就係 H&M 啦。好似賣廣告咁添嗱，我聲稱成條片嘅所有衫呢，我都係自己用錢買嘅，咁係冇任何廣告成分嘅。最後一條呢，就係 H&M 買嘅，咁就係呢一條啦。咁係墨綠色，咁其實呢條呢係條長裙嚟嘅，去到腳踭㗎啦，呢條裙已經係。咁呢條裙呢，有啲咩特別呢？我覺得佢秋冬 feel 好強嘅，即係雖然佢係背心啦，咁但係着咗上身我好中意嘅，尤其是佢下面呢，佢係一啲即係佢係布質接雪紡嘅，佢個裙尾呢係呢啲不規則嘅型啦，咁所以你着咗上嚟呢，行路嘅話呢，你就會好飄逸啦。咁通常我着呢件衫都會配一啲 jacket 咁樣啦，咁就會比較係一個型格啲嘅秋冬 feel 咁樣啦。咁所以我覺得 H&M 呢有陣時呢，佢個款呢都幾 extreme 嘅，有陣時呢係真係可以好核突，即係佢可以係有珠片啦、閃粉啦、大紅色咁樣嘅。咁但係有陣時呢，佢啲簡單款又 OK 嘅喎。咁我覺得有陣時真係要睇一睇，即係撞啱，如果佢有嗰個款而個價錢 OK 嘅話呢，咁你就可以物色到一啲靚嘅衫啦。今日呢，我就介紹晒我5條嘅one piece 裙啦，咁唔知大家中意邊條啦？咁希望下次可以再 share 多啲唔同嘅 outfit 俾大家啦。咁我哋下一條 video 再見啦，拜拜。遇過那一位，誰不可放低？曾注定聯繫，也不可取替。親密像愛侶這個謎，猶如默契，若告白太徹底。